Hello，大家好，我係來自大陸廣東肇慶嘅。我對呢個分享呢個產品呢，係第一係我自己疫情感染咗有後遺症，同埋我老公俾蜱蟲咬咗，就喺醫院住院住幾日都唔好，就係食咗呢個產品嘅。咁我當時呢個症狀咧就係、出汗啦，全身出汗冇力嘅，咁就好奇怪嘅呢種感覺啊！出汗有時候又啊感覺到成身都好似冰冷咁，但係背後嘅條背脊筋咧就會發熱嘅喎。有時候你感覺佢係冷啦，用手摸去就係好似好發熱嘅，嗰啲腳面都發熱咁樣嘅。晚黑瞓覺晚晚都係出汗啊，有時候要換2、3輪衫，甚至3、4輪。唔係單止衣服濕，連褲都濕嘅。咁日頭又瞓唔到，晚黑又瞓唔到。咁又好耐就睇到一氣到用中醫去調理，等大半年啦，調理都調理唔好。最後有個姊妹就介紹呢個產品，咁佢就話佢係呢個疫情感染咗有哮喘，而且係好犀利呢種，個條氣係響聲出嘅咁。我收尾都唔捨得買啊，收尾佢咁幫咗我自己又冇錢，的確真係冇錢嘅啫。收尾我哋幾姊妹，我啲阿哥我家姐咧一人俾咗幾千蚊湊埋都唔夠錢買嘅，又同人合平單買咗一套食咗。收尾我好似係咪7月份嗰時候係舊曆7月咯。11月幾嘅時候陽咗啦嘛，感染咗嘛，唔係睇到大半年我都冇沖過涼啊！哇！一沖涼都要攞條手巾濕咗水抹上去，都冇講脫衣服啊！脫開咗衣服個身就好似有冰咁喎。好似身都好似冰冷咁。見咁耐都冇沖涼，又都好耐咯。咁我見你話成2、3個月咯都唔沖，有一晚就試下脫開衣服沖啊！哇！用個電磁爐啊！你話熱天6、7月我用過嗰啲咁個暖爐開咗暖爐都好似冰咁個身啊！哇！唔得快又着花衫又抹身啦，抹身嘅嘛晚黑都係瞓唔到，日頭又瞓唔到又用晚黑瞓唔到咧就用精油喎，用精油全身搽咗，就又按嗰啲保鮮嗰啲薄膜嗰啲保鮮咁包住佢就冇話咁快去走去嗰啲效果嘛，係嘛？一般人係用精油，白雲山精油都會發熱嘅，我唔發熱反而仲全身好似冰咁收尾冇辦法啦，又晚黑瞓覺都係瞓唔到嘅，日頭又瞓唔到，晚黑又瞓唔到。一瞓落嚟咧，個氣好似冇氣入得到咁喎，唞咗氣入去咗，個氣又發出唔到喎。哇！我諗住話，哎呀，今次驗咗疫情係驗咗咁個樣，都係係冇呢個產品，我話真係死得㗎啦。咁你日頭又瞓唔到晚黑又瞓唔到成大半年都係咁個樣喎，加上一啲力都冇喎，水嗰啲冷水碰到個手都好似冰咁㗎，乜都做唔到，你知啦，農村乜都要做係嘛？日頭咧就係攞個筆翻個削撈下啲米就放去煲，炒下菜都背後全身濕成咗啦。脫咗衣服落嚟，扭得水出咁多汗嘅。咁收尾
食咗呢個產品，可能有3瓶都冇食到，我食嘅時候係第6對嘅，2瓶多，食咗就加上之前咧我係有呢個症狀係都好耐咯，呢個症狀係小便都係晚黑瞓覺嘅時候飲一般我晚黑瞓覺都會飲啖水先至瞓嘅，咁飲一啖水咁多啲都係噶啦，有時候唔飲都係咁個情況。一瞓落床，直到瞓着覺嘅時候，起碼都要成10次7、8次起床。有時候10零分鐘，有時候5分鐘唔到又要去一次廁所噶啦。你係去屙2滴都好啦，都要2滴就得鬆。如果係唔去個心口就係好似好悶，又悶唔出呢種感覺嘅，好耐噶啦，我都又冇去睇過嘢，又唔覺得係乜嘢大問題咯，咁都係食咗呢2瓶都冇咗呢個症狀喎。咁又講下我老公嘅病症咧，我老公就係皮蟲，舊年7月份俾皮蟲咬咗，咁又唔知又唔識，咁成日去睇，佢有冇去大醫院睇去啲診所，睇咗一間診所，藥都未食齊啫，唔好又去第二間診所，佢就話成身都好似俾人打咁，好攰好攰，佢話加上就發燒一燒到39、40度，都未夠10零分鐘又退咗燒，一陣又發燒，反覆都係咁啊。咁收尾就見咁個情況，我大毛就話點啊？你個面咁耐都好似腫個感覺咁，收尾去醫院檢查，去醫院收尾又抽血檢查又抽，醫生問佢話：咁你係咪有嘢咬咗先係點啊？咁收尾我老公話唔知喎，我都唔清楚咁。收尾我哋6部嘅醫院咧，醫生話佢話：我真係知道你係皮蟲咬咗啦，因為今年都收咗有2個咁嘅案例啦，係嘛？有一個俾皮蟲咬咗咧就真係好似變咗植物人咁啊！咁佢下體因為下體都完全都喐唔到咯，咁係植物人咁咯嘛，係嘛？即係上身有感覺住啦，有時候下體都冇，下身都冇晒到感覺啦。當時我老公又住6部醫院住院，醫生話建議佢如果係落肇慶大醫院一院咧，就3日可能都唔會發燒呢啦咁。收尾我老公諗住落大醫院有麻煩噶嘛，就冇就住我哋6部醫院。佢話係住6部咧，可能要5天噶嘛，就住6部住院就掛水食藥3日。收尾我我個時候一係冇錢買，都係幫人哋同人哋拼單，又唔買個第7對嘅。咁我自嗰時候我諗住自己都會想調理下好啲身體添啦。咁你諗住成大半年都冇去做工，咁我就又攞深圳做，攞深圳我就攞2瓶幹細胞落嚟喎。攞咗落嚟咧，做1個月我又冇做啦，又翻上咗屋企。收尾我老公咁嘅情況，我就見佢反覆吊針又唔好，掛水又唔好，又落深圳，鄧公落深圳攞2瓶幹細胞翻上嚟俾佢食。咁我諗住話佢未出院，我就攞入醫院啦。收尾我話打電話，佢話翻入咗屋啦。我就翻咗屋企，咁見全面都腫齊好似生肝炎嗰啲咁樣，覺得個眼都眯起身嚟噶嘛，好似好恐怖咁重咁。收尾我見佢攞翻嚟，我話叫佢食，佢就話唔食喎。我又問佢話：咁醫院冇開藥嘅咩？我老公話：有啊。佢話醫院話醫生話要我今日冇食先喎，聽日就食喎咁。
咁啊到晚上佢就翻去瞓覺，8點幾鐘翻去瞓啦。我喺廳嗰度坐咗啊，哇佢唔夠半個鐘又走出嚟一次，起出咗7、8次，收尾我就話：我話有咁好產品俾你食都唔食。咁啊，收尾佢見我咁講，佢就伸手去攞喎。我見佢伸手去攞，我話：而家你食啫，食3粒啦。咁佢就食咗3粒，就翻去瞓。我嗰晚坐到11點幾鐘都冇見佢起過床啦。我見佢起床，第二朝，哇！天光一早，佢就自己自動攞嚟食咯喎，都唔叫佢喎。舒服咗。我見佢攞嚟食，我就咁啦。我話你食3粒啦，食3次啦，一日3次啦，早中晚啦咁。就早中晚食咗，就嗰日就食咗早中晚，真係食9粒啦，係嘛？食9粒，哇！第一日係個晚食咗3粒嘅時候，我見佢個面全部都燒齊咗腫啦，即係眼攰嗰度，有啲啲係微小嘅啫，有啲啲腫，但係黃都冇咁多啦。哇！第2日食咗9粒，哇！第3日起床，完全好似正常咁啦，乜都冇啦，腫又冇腫又冇好似正常之前佢自己咁個面色啦變化啦。話你話你嗰啲咁個蜱蟲，呢啲毒素幾犀利啊，係嘛？收尾佢食咗2瓶，係第7對嘅。咁你話農村我老公都係要靠佢乜都係靠佢做嘅啦。男人喺屋企係嘛，我哋又仲耕田嘅喎，咁冇佢做點得啊？咁食咗2瓶幹細胞，收尾我老公成日都去做山工㗎，佢托嗰啲木頭都可以托到成100幾斤翻嚟啦。之前佢話行路都冇力啊，成身都賴齊咁，都唔想做工。咁好彩有呢個幹細胞，真係感恩有呢個幹細胞啊！又多謝呢個介紹俾我識呢個姊妹咯，唔係我老公真係個條命都唔知保唔保得住啫。佢都係真係。加上我自己又係咁個情況，又多謝林太啦，多謝佢教我要點食，我真係唔知點食啊！好啊，多謝又多謝每一個參與者，拜拜。真係啊！如果係我老公冇呢個幹細胞都唔知點算啊？你自己都咩啊？咁我都話咯，而家我冇呢個幹細胞，我話我都唔知仲有冇咩。